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 好多謝大家收睇我 JY 睇樓團呢個頻道都係啦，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幫我點個讚訂我頻道，可以嘅幫我分享一下出去咁樣啦。睇過我介紹呢啲咁嘅屋苑咧或者樓盤，如果你對於親朋戚友揾緊樓覺得佢哋啱嘅，幫我分享下俾你睇下咁樣啦。好啦，一連幾集咧，咁都係睇咗我哋兆康站附近啦、藍地嗰啲都係主打兩房嘅為主上車盤。好啦，咁今集咧就會睇到啦。我身後一個全海景嘅3房套廁大單位，咁咧就係我哋屯門青山公路海裕呢個青榕街上高。咁咧大家知道啦，咁入咗嚟青山公路咧就係屬於一啲比較高價錢貴氣啲嘅單位。咁呢個單位價格係點樣？我哋而家嚟睇睇。好啦，今日因為本來我放假嘅，但係咧收到個同事話俾我知，喂，有一件好特別嘅嘢翻咗嚟你拍唔拍？咁即刻走過嚟拍啦。所以今日咧會着條短褲嗰時入到門口先講完全就冇走廊位同埋就係講一講咧，有翻咁上下 size 嘅單位個門咧先至2節門嘅，即係好似我屯門龍門龍門去到啲特色戶咧大單位咧，佢都係咁樣2節門嘅好啦，翻嚟呢度啦。咁入到門口冇走廊位但係喺呢度咧可以做一個鞋櫃啦。咁呢度都做一組鞋櫃都可以喎，2組櫃我都覺得 OK。先入廚房睇下。入到嚟廚房唔算一個非常巨型嘅廚房但係 OK 嘅空間見到啦，明火煮食，呢個都係明火嚟喎，係咪都係咯，都係個明火煮食啦。咁洗衣機、雪櫃喺呢邊啦。上下廚櫃做咗啦。呢邊洗碗洗菜咁樣喺呢邊有空間。呢個應該都係當年嘅交樓標準嚟啦。同埋咧，你有冇留意到後邊有條樓梯喎？好特別喎。好啦，樓梯上嚟，首先咧想講一講呢度有個門口嘅。呢個門口係咩嚟咧？咁通常呢啲一梯兩伙嘅單位咧，通常都有個後樓梯，應該叫消防通道啦。即係假設 touch wood 講句，前邊着火發生火警嘅，你就喺後邊走，因為呢兩條樓梯，呢條樓梯同前邊個電梯大堂咧係完全分隔開嘅。今日行落下底咧就係姐姐房啦。姐姐房嘅空間咧就唔算好大啦。同埋咧，你個姐姐都唔好太高啦。一定要用埋窗台啦。咁呢個仲有空間可以擺佢衣櫃仔咁樣啦。最好嘅地方就係話非常開揚個景觀啦。姐姐都唔會好陰功，韞喺個廚房裏邊黑掹掹咁度日啊嘛。好啦，睇完廚房姐姐房，咁出翻嚟客飯廳。客飯廳嘅 size 咧就3.85米乘以5.05米一個相當巨型嘅客飯廳。都係啦，通常都係 sofa 咁樣坐啦，咁樣睇電視啦。呢邊就呢個擺飯廳啦。咁同埋咧呢個客飯廳咧一個大嘅對流玻璃窗相當好嘅一樣嘢就係咩？一般對流窗都係對住對面間屋噶嘛，望住人哋個飯廳，陳師奶食飯唔會呢度個就算個對流窗望翻過去，全個都係山景嚟嘅跟住出去露台睇下。好啦，出到嚟見到啦個海景，咖啡灣、青山灣仲有碼頭對面咧就係機場啦可以咁講，因為景觀亦都唔會有咩變化啦。即係好少可咧出到嚟露台講嘢可以咁大聲，因為點解咧？通常拍親啲單位隔離有個單位，你大聲啲講嘢咧，隔離個業主可能走出嚟做乜嘢咁樣今次唔怕，隔離咧中間啱隔咗個電梯大堂，所以都好寬闊距離，佢應該聽唔到我講咩噶啦咁海裕又講翻少少啦。咁如果你嘅景觀咧喺15樓以下咧，可能會差少少，因為點解咧？前面有個南岸啦，咁對面碧翠海惠花園啦。咁如果唔夠高咧，就會俾佢遮咗，睇唔晒個海啦。咁上到我哋呢啲層度見到啦，180度完全冇遮冇擋嘅海景一陣間話俾你聽幾分。好，入到嚟浴室咁見到啦，都係交樓標準啦。不過咧呢個洗手間空間就唔算好大即係坐喺度咧可能要避一避啦，開山門嘅時候洗手盆啦，今日原裝都係保留住呢個企缸，裝修就係交樓標準嚟嘅。但係好在好處都係乾淨。
入嚟第一個睡房 size 2米乘以2.35米因為咧呢個樓底非常高超過3.1米咁咧所以咧就算你下底呢度做咗個書台嘅效果上高做床咧，你嘅空間都非常足夠咁都係啦，整個單位景觀都基本上係望住全個海景㗎啦。入到嚟第二個睡房，呢個睡房咧就大好多喎，唔知點解兩個拍埋一齊㗎係2.4米乘以2.95米喎，應該咧如無意外咧，佢個外牆應該一級一級咁褪出嚟，所以我哋呢個第二個睡房咧係比嗰個長啲嘅都係啦，景觀都係一個海景啦。好，入嚟主人房，首先咧佢有一個咧好似衣帽間又得，或者書房仔又可以嘅喎，佢係一個房嚟嘅，呢度係如果做書房嘅，上高做書台啦，呢度擺凳啦，咁樣喺度對住個全個山影做嘢都幾舒服咁你話我唔使喺屋企做工作嘅咁樣咧你可以用佢嗰度做一個衣帽間啦。其實成間屋咁多窗，基本上呢個窗都可以放棄咗佢，直頭做一個大衣櫃 OK 啦，淨係換衫用嘅呢個房。好啦，真正入到主人房啦 ，size 2.4米乘以3.55米，3.55米呢個長度咧未去到盡頭嘅，嗰度有一忽仔嘅衣櫃位啦咁其實呢個主人房咧正常啦，呢度擺床啦梳妝台。咁喺嗰邊咧，因為呢一邊嘅窗咧，我諗成3.7米都有不過咧有少少缺點，主人房呢個窗咧就反為對住咗隔離海景花園我諗咧，就算去到最高都應該同海景差唔多高啦。咁所以咧，我見過有啲業主咧，可能放棄咗呢個半個窗會做咗一組大衣櫃喺呢度嘅。咁一組衣櫃啦，床啦、梳妝台啦，咁嗰度可以擺翻電視機嗰啲咁樣啦。咁都係啦。但係正面呢個窗咧，又係全海景。嚟到主人房個浴室，空間又大翻啲啦。至少起碼坐喺度開閂門唔需要閃閃縮縮就算你喺度洗面刷開閂門都仲可以嘅咁但係咧浴缸啦隻矮身浴缸呢啲咁樣冚兩都容易嘅，咁一大幅磨砂玻璃啦，非常之透光度足夠好啦，單位睇到差唔多啦，都係時候講一講翻海怡嘅資料啦。咁海怡咧自己一座嘅啫，總數係40伙，入伙咧就係2012年嘅。咁發展商咧就係長江啦。講完物業嘅資料，咁又係時候俾一俾分個單位同埋個屋苑啦。咁首先講咗個交通先啦。咁喺呢個海怡個門口就有個綠 van 仔嘅，咁佢經過置樂三聖咁樣去翻個屯門嘅市中心嘅。除咗呢個綠 van 仔之外咧，咁樣就要落翻到去青山公路噶啦，公共交通嗰啲。有啲人唔清楚，以為青榕街咧
我要跟住條大馬路咁行翻落去下底巴士站咧，兜個大圈嚟行嘅。我諗咁樣行咧，可能要5-6分鐘嘅起碼。咁但係其實唔使嘅，就正正喺我哋海域隔離咧有一條路，一落去咧就已經係青山公路啦。我諗大概分零鐘嘅步程咧就已經行到落去啦。咁嗰度24小時紅色 van 仔啦，咁有去機場嘅巴士啦。咁最緊要係咩啊？有4個接駁巴士可以去翻到屯門呢個屯門站啊、V-City 啊嗰啲咁樣嘅。跟住咧有啲去翻九龍嘅巴士啦。咁其實有一架接駁巴士就係去翻呢個屯門小欖嗰個轉車站嘅。所以去到轉車站咧，講香港九龍咧好多嘅巴士都有得搭㗎啦。最主打就係話條24小時紅 van 啦，深夜凌晨翻嚟都冇問題啦。我成日介紹青山公路屋苑咧，即係完善嘅屋苑咧，我都強調呢條紅 van 仔嘅。所以而家交通嚟講，普普通通唔算好方便，但係可以同大家講一句，住得青山公路你要預咗，因為交通一定唔係好方便嘅。即係調翻轉嚟講啦，唔通你住清水灣或者住南區淺水灣，你會覺得好交通方便咩？嗰啲一定係唔方便嘅。其實香港幾區嘅沿海生活啦，頭先我講過啦，西貢淺水灣啦，香港島南區個南區啦，淺水灣嗰度啦，咁我哋屯門呢邊咧就係青山公路啦。咁所以咧呢啲咁嘅住宅區通常都唔係好講交通嘅，大部分人都只有車有嘢噶嘛。咁所以咧頭先我講咧，通常都可能啲工人姐姐落買餸蟹嗰啲特綠 van 仔嗰啲咁樣咯。咁所以咧交通嚟講，我可以話呢度咧俾佢2分半啦，普普通通。跟住就係講個景觀今日就係主打啦。因為點解咧？住入嚟青山公路，好多人都希望望到個海景嘅，所以咧你有陣時見到青山公路有啲屋苑好大間大尺價，好平嘅喎。點解咧？佢望唔到海嘛。縮咗入去嗰啲咧望唔到海咧，咁就差好遠噶啦。即係我望唔到海景，我點解要走嚟青山公路住咧？係咪？咁所以我哋今日呢個單位海景4.5分，扣咗半分係咩咧？其實基本上已經180度海景噶啦，望出去，而且呢個海景應該都唔會有咩變化添，唔需要擔心將來就會前起樓咁樣就扣咗嗰半分，就係話主人房尾嗰度少少美中不足，就係望到海景花園啦。頭先我都講過啦，咁所以咧景觀4分半。跟住講裝修啦，呢個裝修講晒都已經係14年前嘅交樓標準啦。有啲嘢都開始舊啦。如果你買嚟收租就唔使執嘅，清潔下就搞掂啦。但係如果買嚟自己住咧，我相信買得入嚟呢度咁嘅 size 嘅銀碼，通常你都會自己整一整佢噶啦。咁所以裝修咧就係2分半啦。咁跟住講配套啦。都係啦，配套最近可以買到嘢食到嘢嘅就係三聖村嗰度商場街市嗰啲咁樣啦，或者係黃金商場嗰邊啦。咁最近比較多啲嘢賣嘅街市就係去到智樂街市啦。頭先我講過，架綠 van 仔可以去得到嘅，或者啲接駁巴士都可以去到嘅。咁所以你買餸就可能去翻智樂更加多嘢食嗰啲去智樂啦，係咪？咁再多啲咪接駁巴士坐埋落去屯門市中心咯，V-City市廣場嗰啲啦，係嘛？咁配套呢方面咧，可以俾佢1分，因為自己屋企樓下咧係冇乜嘢，一定要搭車先至去到兩地方配套嘅。咁最後尾就係講會所，咁會所即係簡單啦，呢個泳池健身宴會廳仔嗰啲咁樣啦，即係唔會太多花巧嘢啦。咁會所2分半啦，有泳池有嘢新新地咁啦，係嘛？好啦，嗱，今日介紹海寓呢個單位咧，就講到差唔多啦。講埋先，呢個單位係連喺個車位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歡迎大家俾個電話約我過嚟睇一睇啦。咁同埋都係咁啊，小弟喺呢個面書 Facebook 嗰度咧，就有一個專頁嘅，就屯門西鐵兆康地產站想揾更加多嘅樓盤廣告咧，咁可以去嗰邊睇一睇啦。最後因為最近都有啲朋友啱啱睇我啲片嘅，都會問我價錢就會擺咗喺嗰個描述欄嗰個位置嘅。咁有咗我基本資料同埋個單位調價，都係嗰句㗎啦。唔喺短片呢度講，就因為咧，如果萬一業主改價錢，我喺呢度改唔到㗎啦。所以咧，加減，我都喺嗰度改翻個價錢，係咁樣嘅。好啦，今日到而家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拜拜。